大家好，我係金銀在嘅。咁今集咧就係同大家講新手入門點樣買銀幣銀條嘅，究竟點樣揀好咧？咁一個好簡單嘅規則啦，你買啱品項咧，你就以時賺嘅。講翻個免責聲明先，本影片淨係作資訊參考，不構成任何投資建議嘅。投資咧就需自行評估風險啦。咁我哋直接入正題，新手入門買咩好？你打開貴金屬商業網站，你會見到有好多唔同形狀嘅白銀產品，咁亦都有鍍金啦、彩幣啦，又或者限量發行啦、一啲特別版啦，呢一啲唔同品種品項嘅銀幣銀條嘅。咁喺講埋啲咩之前咧，我哋必須先了解下世界知名嘅鑄幣廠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你買一個產品，你一定係會想買啲大廠家、一啲知名嘅鑄幣廠出嘅。咁第一個肯定保證佢嘅純度先啦，件產品嘅真實含銀量，同埋佢喺全世界認受性係點樣，即係大家都識，大家都接受呢樣嘢嘅。好啦，你會見到啦，呢啲鑄幣廠咧，好多都寫國家開頭嘅，加拿大、英國、澳洲、奧地利、中國、澳洲、美國呢一啲。咁其實每個國家都會有鑄幣廠，然後鑄幣廠會為呢個國家去去製造一啲貨幣嘅。就算係澳門都好啦，你見到澳門話有1蚊、5蚊呢一啲，雖然唔係銀幣，但係佢需要有個廠去出噶嘛。咁至於澳門係邊個廠去出咧，我就唔清楚啦。咁好，花旦嚟講先，呢啲知名鑄幣廠通常會做咗啲乜嘢咧？你可以睇到佢會有銀漿、金漿、銀條、金條、銀幣、金幣嘅。咁接落嚟咧，佢嘅分類係乜嘢咧？我哋睇最簡單嘅、最常見嘅入門產品。而家我淨係同你哋介紹，我哋一般散戶、一般小資族、一般人會投資嘅最常買嘅產品。投資白銀就唔好買銀飾啦。眾所周知，銀飾呢一啲買翻出咧，都會扣收一啲手續費啊，一啲檢驗費咁樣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嚟睇下，通常一般即係分銀幣同銀條。咁銀幣咧，我哋嘅格式咧、規格咧，都係買1盎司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本身有1/4盎司、1/2盎司、2盎司、5盎司嘅。但係1盎司係全世界嚟講最流通嘅、最標準化嘅。咁純度咧，絕對係3/9或者4/9㗎啦。925嗰啲唔買嘅，90% 以下嘅銀幣咧，仲加唔會因為買。咁我哋投資嘅咧叫好鑄幣，通常有面值嘅，有國家背書嘅，即係一個國家嘅貨幣嚟㗎啦。好啦，銀條亦都有唔同嘅規格，有10盎司、1kg、500克又有100盎司嘅都有嘅。所以咧，一般嚟講啦，比較常見嘅，但係人哋嘅投資嘢都係10盎司同1kg嘅，純度一樣，都係要3/9到4/9，好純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見到有呢2種嘅產品啦，係一般投資者、一般人最容易、最簡單、最常見入手嘅。我哋嚟睇下銀幣有咩分類啊？一般你打開咧，貴金屬商業網站啦，例如香港嘅 LPM 啦，你會見到有所謂嘅收藏幣同埋投資幣。簡單嚟講，收藏幣即係紀念幣，佢通常咧就係比一般嘅銀幣貴嘅。點解？你當佢係藝術品咁嚟睇就得㗎。咁藝術品嘅價格，除咗佢本身係嚿純銀之外，有銀價，仲會加上觀賞嘅價值，咁自然會賣得比人哋貴嘅。所以你會見到有隔離標註啦，或者
有限量啦、特別版啦，有一啲有面值，亦都有可能冇面值嘅。咁你會見到佢有啲係特殊工藝嘅，嗱有鍍金啊、浮雕啊，又或者有啲彩色啊，同乜乜乜聯名啊。總之咧，一句講晒，佢就係稀有嘅、特別嘅，係啦，唔係常見嘅。好，我哋投資人，我哋一般散戶小資族，主要投資啲咩咧？我哋唔玩紀念品嘅，點解？第一個門檻高，你要有眼光，你要夠熟悉市場，同埋揾到收藏幣嘅圈子，去買翻出去，先可以賣得比較高嘅價錢。所以呢樣嘢咧，就唔係一般入門或者小資族去玩嘅。咁好啦，我哋主要係做投資幣，投資幣入邊嘅土鑄幣，你會見到我下邊寫啦，精鑄幣就唔考慮啦。咁精鑄幣同土鑄幣嘅分別係咩咧？你就當佢係精品，精鑄幣一般咧會比較靚嘅做工，更加細緻嘅，更加好嘅，價錢都比土鑄幣貴嘅。但係對我哋嚟講，呢個唔係必要嘅。唔會額外俾多啲錢去買精鑄幣。好啦，土鑄幣係乜嘢咧？我哋睇下咯，每年固定發行嘅，個數量唔多嘅，圖案咧幾乎都係固定噶啦，基本噶啦。佢有面值，有國家背書，即係國家發行嘅。咁我哋直接睇啊，呢一張圖咧就係全世界比較普遍嘅土鑄幣。你會見到啦，有美國鷹洋啦、加拿大楓葉啦、英國不列顛女神、奧地利愛樂樂團、澳洲袋鼠。點解我着重講呢5個先呢？因為喺香港、澳門加埋中國內地，呢5個係好常見嘅銀幣嚟嘅。咁亦都係好多買家都會識嘅，大家都會去交易呢啲幣嘅。所以如果你投資白銀幣，就係買呢幾隻。咁好啦，我哋再嚟睇下下邊呢2款啦。中國紅孖幣，中國上常見都常見，但係喺閒魚市場，我同啲買家傾，其實佢哋自己本身都係比較中意收藏。啱啱我講嘅世界通行嘅公用幣嘅，所以其實佢喺賣家市場咧係未必咁受歡迎嘅。咁好啦，富格林呢個幣咧，起碼喺港澳市場嚟講咧，唔係咁流行嘅啫。咁我哋講嘅，你睇到標題啦，銀幣流通性、認受性，全部都同你所身處嘅國家或者地區有關。唔同國家、唔同地區嘅人流行或者中意承認嘅幣種咧，偏好咧都係有啲分別嘅。好啦，而家就同大家介紹一般投資者會買嘅銀票，非賀理士莫屬噶啦。呢一個就係一個老牌子啦，基上港澳通行咗好多年嘅啦。投資銀票都係買賀理士嘅。咁另外你見到澳洲柏斯、加拿大鑄幣廠嘅銀票，都係大概今年10月、11月左右啦。賀理士缺貨，咁貴金屬廠商咧就推呢2隻銀票出嚟買啦。咁我哋睇翻啊，右下角有個叫澳門鑄幣廠嘅，咁澳門鑄幣廠亦都有出銀票，佢有出500克同埋1kg嘅。咁所有嘅投資啊，都係嗰句啦，你會睇翻你當地嘅地區嘅。咁香港咧有冇一啲一啲地方或者啲銀樓自己出銀票咧？有嘅，台灣都有嘅。香港嘅成昌啦，佢有出銀票啦，但係佢認受性局限於香港。點解？因為係澳門你唔會識嘅。正如澳門鑄幣廠嘅呢個銀條，香港人知唔知？未必知。但係賀理士全世界都知，柏斯至少港澳地區而家都會知。所以咧，其實都係講嗰句，你買賣銀幣銀票都要睇認受性。
認受性即係等於佢喺市場上多唔多人知，多唔多人識，多唔多人認同，多唔多人交易。咁當佢認受性越好，你呢一個買賣商品就更容易買到或者買得出。認受性就係其實好緊要嘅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咯。啱啱講咁多，你未必記得啦。最簡單咧，就去香港 LPN 嘅網站開佢回收產品嘅頁面，你就會見到下邊呢啲嘢啦。你會見到啦，第一個澳洲柏斯鑄幣廠，佢係今年10月先有嘅啦。我要同你哋講，以前係冇呢一項回收嘅，因為佢冇推呢樣嘢去賣。下邊呢啲隨機年份嘅澳洲袋鼠、英國北邊邊、美國鴛鴦、荷里士一定噶啦，加拿大楓葉幣、加拿大鑄幣廠都係後來加上去咗呢度。咁奧地利加拿大鑄幣廠、加拿大楓葉，所以你見到呢一啲咧就係認受性最強嘅。點解？因為佢哋喺回收頁面有價錢，佢哋主要收呢啲，然後賣翻出去，因為當地嘅人會買呢啲品項，所以當你唔知當地市場最認受性嘅產品喺邊咧，你就去當地嘅貴金屬商嘅回收頁面度睇啦。好啦，咁我啱啱講咗咁多啦，我哋睇翻呢樣嘢，咩叫品相？就係個銀幣銀條，靚唔靚仔？咁我哋睇翻，例如貴金屬商嘅描述啦，無論你睇香港嘅 LPN 又好啦，大豐都好啦，你會見到嘅。一般嚟講咧，佢哋有寫隨機年份嘅話咧，就一定係二手幣嚟㗎啦。佢哋喺市場收翻嚟嘅。咁如果佢寫易流通或者瑕疵品，咁你就知道呢一樣嘢咧，就可能唔係咁靚仔啦，就會有奶斑啊、氧化啊、刮痕或者黑點，就好似下邊嗰兩張圖咁樣，就可能有少少嘅瑕疵或者多嘅瑕疵，你係唔會知。咁呢一啲品相嘅意思係乜嘢咧？就係佢樣靚唔靚。但係新嘅投資者一定要記住，佢係唔影響銀幣嘅價值嘅。點解？因為佢仍然係一塊999嘅1安士純銀，回收嘅話係冇分別嘅。你去賣，佢都係賣到個銀價嘅。如果你去二手市場度買啦，佢差別就係溢價嘅高低，即係等於你出面你買個蘋果，無論靚樣或者個樣爭少少都好，蘋果本身就係價值。只不過靚啲嘅水果，佢都再賣貴少少咁樣解啫。好啦，我哋嚟睇咯，新手入門白銀產品啦。當我哋買一個白銀產品嘅時候，我哋俾嘅錢叫買入價。咁買入價係由咩組成嘅咧？銀價同埋溢價，再加取得成本。咁銀價係睇翻啦，一般就係睇現貨銀價嘅。咁每一個地方咧，香港啊，佢哋中銀咧有自己標翻每一日嘅銀價啦。咁其實每個地方嘅銀價都有少少出入嘅。如果你睇內地嘅話咧，佢哋一個叫上海滬銀嘅，咁佢哋嘅玩法同外國又有少少分別嘅啦。咁好啦，溢價係咪咧？即係等於你睇嘅銀價就純粹係一個原物料啊，比如我畫出嚟一嚿銀或者嗰啲好初次嘅原銀料咁樣，咁佢要加工㗎嘛，加工成銀幣或者銀條，要唔要手工費？要唔要加工費？咁佢運到過嚟香港、澳門賣，要唔要運費？都要㗎嘛。咁貴金屬商要唔要賺錢？都要㗎嘛。咁呢啲通通都係計入溢價嘅。咁啱啱講咗啦，如果你係藝術品嘅，哇，又雕花又鑲金，咁佢嘅溢價自然再加多一層啦。咁後邊嘅取得成本係我自己加嘅。點解？
因為今日你喺澳門本土買，同喺香港買或者喺內地買，你嘅取得成本唔同嘅。咁你可能喺香港買，你要運費啦，或者你要交通費甚至到路啦，呢一啲其他嘅取得成本。如果你記錄自己買白銀嘅成本，即係買入價，你通通都要加上去。咁好啦，講翻呢個，其實新手入門買白銀產品最緊要咩？啲價低，最平嘅嗰種幣你買就得啦。咁認受性高就啱啱講嗰五隻啦，你見到我上面都有寫噶啦。港澳市人最受認可嘅產品，你睇翻貴金屬商嘅回收頁面18。點解講呢啲樣嘢咧？因為對啲新人嚟講，佢仲要係咩？賺錢。我哋要低成本、低風險。你有個銀喺手，你衰嘅，你賣得出去，佢都係有白銀嘅價值嘅。無論你去二手市場賣好，你再低於銀價賣去回收都好，你唔會血本無歸嘅。你唔會血本無歸嘅，係啦。咁至於如果你冇10萬買 ETF 白銀、買期貨呢一啲咧，你有機會血本無歸嘅。好啦，咁今一集咧入門嘅產品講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咁希望大家多啲支持我哋 share、comment、like and subscribe。咁我哋 FB 嘅專頁咧，今晚再咧有更加多嘅資訊喺上面嘅，歡迎大家嚟留言同埋討論。多謝大家。